繼續講呢個 leadership，即係做大哥個條件。我覺得幾有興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具備嘅條件咧就可以咁樣綜合講出嚟，就話你一定要有好清晰啦，同埋好明確啊，或者係好顧全大局啊，呢一種咁嘅特性先係做到大哥㗎。即係話你出嚟由細打交打到大啊，咁但係你一班人之中咧，你除咗你自己係身手了得之外咧，你都係要好顧你啲兄弟啊，同埋咧守信用啊，即係大家一個 trust 喺度啊，一個信任啊，最緊要係一個信任。當佢信咗你嗰陣時候咧，即係其實佢就賦予俾你咗一個無形嘅權力喺度。譬如有10個8個兄弟，佢好信得你過，因為佢覺得你啲存量從來冇呃過我嘅，即係同埋都好維護我哋嘅喎。而且你咧做咗咩事出嚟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嘅喎，或者係當佢俾嘅任務你做嘅時候咧，佢係好信任你㗎。即係你永遠係以人為本啊！即係話件事雖然係緊要，但係咧，如果個人有事咧，一定要顧住個人先即係可以嗰個任務可以係再嚟㗎。但係如果人冇咗咧，冇得再嚟㗎嘛。咁佢係即係所以係一路個宗旨係以人為本呢一種咁樣嘅態度咧，就係你服咗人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做到 leader 啦，甚至乎做到皇帝。其實做皇帝都好慘㗎，即係你所有你嗰啲大臣咧，佢同你即係一板一眼咁同你做嘢㗎，即係但係你就可以即係呢個部門由佢管，呢個部門由佢管，但係咧佢就個個大臣都信你嘅，咁即係你做大哥啊嘛，咁你有你嘅氣場，你有呢個能耐先得㗎喎，你大家一齊打江山打出嚟㗎嘛，你如果講到後來嗰啲即係話打打殺殺啊，即係專斬啲功臣啊，嗰啲嘢咧就另外一個講法啦，即係今日簡單咁講咧，即係話你想做人大哥咧，你一定有一個氣量即係擺平啲事，同埋咧即係好巧妙咁樣咧，令到大家都舒服嘅。咁呢個係一個人才嚟嘅，天才嚟嘅，有啲係生出嘅上次講過啦，話有啲人講嘢啷個喉噶嘛，啷個油噶嘛，即係你講幾下咧，個個信你咁啫。你有呢啲咁樣嘅說服力㗎，呢個真係有啲天生嘅。